你哋今日想傾咩？我真係唔知佢個心係點㗎咯。嗱，慢慢講。你覺得主人變咗？係。之前日日帶你散步，而家唔肯同你出街，仲要餵你食啲你唔中意食嘅嘢啊！佢仲漏夜送你走，你好驚佢唔要你。其實我一路都好驚。係咪呢度痛啊？吓，蟲草護心嘅咩？等我俾佢試下。醫生佢有冇事㗎？佢頭先咧唞氣好快，佢會唔會有事㗎？冷靜啲，我幫你睇睇先。哦。好彩，你捱得過。佢話梗係啦，講好咗一世㗎嘛。無論係有心事定係心臟有事，佢幾唔舒服，有幾愛你，佢一樣唔識得講俾你知。要唔要啊？你又點知你為佢做嘅真係足夠？為佢好，就要連你未知嘅都準備好。所以 One Degree 寵物 CEO Plan 全面升級，危疾現金附加保障，新加咗心臟衰竭同中風，俾你一筆過現金，帶俾毛孩更多治療選擇。One Degree 為未知升級保足啲。